第三關咧就要兩個人咧合作做一啲動作噶啦，咁你可以咧喺度諗緊做下啲咩動作，因為咧要合拍性好緊要嘅。呢隻歌就係問誰領風騷嘅。啊，咁咧我哋冇嘅，因為佢本來話想騎係真嘅馬嚟嘅，但係冇。咁結果我要扮，我係馬嘅，得唔得啊你？嗱，上天飛沙壯士在狂傲。佢好似駱駝多啲嘅，點解？OK。上天飛沙壯士在狂傲。夜飛沙壯士懷抱冷傲。大家有冇人可以想象我突然間跳上去就會成咩啊？想象到咪成個打樁機咁咯，叫砸死馬就係咁嘅咋，直接入落地下。長天飛沙壯士在狂傲。呢啲係普通嘢。嗱，跟住落嚟噶咯噃。係啦，就頭先嗰個咯噃。呢一個先，呢一個先 OK。原野唔係嗰個就係先啊。原野飛花，終是懷抱。各樣勾起搖。好睇好睇，你。冷傲啊！喂，得啦，到咗啦！一代天驕，千秋知我名號。冇問題啊嘛。OK。上天飛沙壯士在狂傲。又係月夜飛沙壯士懷抱冷傲。得啦，夠啦，唔使咁足嘅，做得一代天驕，咪跳咗。一代天驕，千秋知我名號。好嚟，跟住我哋仲有談笑中好嚟，做時勢問誰領風騷，好嚟，我哋標聲。